學生好中意玩一樣嘢叫碟仙嘅，錢仙我冇聽過，碟仙我有聽過。都有嘅碟仙啊，又有一個叫筆仙啊，我冇搞過啦。我記得嗰個時候係好多人都喺度搞呢樣嘢嘅，唔知點解嗰段時間係特別興嘅，初中到高中全部都有去玩啦。然後呢，最記得就係嗰個係初中生嘅，冇錯應該係3個嘅。下課嘅時候就玩呢個錢仙啦，真係請咗上嚟。請咗上嚟之後都有請咗落去嘅，但係佢哋做錯咗一步嘢呢，就係講佢哋咪有張紙嘅，即係好似一張地圖咁樣噶嘛，好似有字啊，寫晒啲字啊。係啦，啱啦。話攞個道具都有埋啊，要自己畫嘅。自己畫嘅添啊。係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可能寫啲yes or no 啊，或者咩咁樣樣俾佢過去嘅啫。OK。咁樣嗰張紙呢，其實要嗰個現場化咗嘅，但係嗰個學生就冇化。嗰個學生就帶翻屋企化，咁樣帶翻屋企化呢，就跟咗翻屋企咯。然後係冇走到嘅，就一直跟住佢咗。佢哋玩嘅係有3個啦，我記得係3個啦。咁樣3個呢，佢係被跟咗翻屋企啦。另外有2個呢，聽講係一個係有跌斷手，OK，跌斷手，又有一個係屋企嘅長輩過咗身。咁樣呢個係巧合或者唔知係咪巧合咁樣啦。因為咁啱嗰段時間。好短嘅一個時間入邊，就咁啱有呢個事情發生。咁我哋攞翻屋企化咗，佢都係跟住佢。係，即係佢要現場化嘅。現場化佢冇化，攞翻屋企化啦。係啦。但係佢化咗，佢都係跟住佢啦。即係冇請到走咗咁樣意思。個後邊點解決咯？屋企人知道啦，然後連學校都知道咗嘅。個學生係去到訓導主任嗰度呢，坐喺個老師面前。個老師係教過我哋嘅。個學生係帶住個佛牌嘅。Okay. 當時候嗰個鬼魂係上唔到佢，佢就同嗰個學生講：你除開個佛牌佢，我要上你身，我要講嘢。然後佢就除嗰個佛牌落嚟，然後佢嘅眼就會反白，即刻反白，係即刻反白，然後講嘢嘅聲都變晒開嘅。呢個係老師講俾我哋聽嘅，考證到冇呢？我唔知，但係佢係第一見證嗰個人嘅講俾我哋聽嘅。跟住佢就講開俾我哋聽咯，講做咩你哋呢啲學生啊要搞我呢？搞到我上去離人中度。棘住喺呢一度。接落嚟呢，就係嗰2間課室係暫時封開嘅，啲學生係有啲係轉移啦，一啲係休息啦。然後嗰2間課室封咗之後，請一個師傅翻嚟。就請師傅嚟。係好大單好冇？係，然後個師傅要嗰幾個學生重新再還多一次，即係重新請過，重新再係啦，請走佢啦。啱，即係佢哋要入翻嗰間課室。同一個地方，同一個人玩翻一次，OK，再請佢上嚟，又再請佢走，再響嗰度化開張字，先正結束咗呢件事。佢化咗就冇咗啦，就即刻就冇咗啦，冇事咗啦。啱。咁我識得我嘅應該都知係邊個嚟喎，我識得我都知係邊間學堂啊。咁你哋啊細個㗎，識唔識呢條嘅話，喺下底 comment 俾我知道應該。好咯，嗰件事00幾年㗎，畢業埋啦個學生。畢業咯，即係有啲學弟都識得我嘅學妹學弟咁啊嘛。應該會知道。可能呢單嘢咧，佢哋都係佢嘅朋友嚟嘅。可能㗎，可能會更加。咁我越講我越知道邊間學堂咗，唔好講落去。穿煲㗎啦，穿煲啦。